咁啊，仲有啲鋪頭有開嘅，但係咧嗱，好似呢啲咁咧就已經搬走晒啲貨㗎啦。電台就喺呢度啦，個企晒喺呢度嚟睇嗰個電台節目主持人喺度開 show 嘅，勁啊！正如先頭所講啊，係為數不多連鎖式有呢個稱號咧，裏邊咧我哋係會同屋企人嚟啦，應該咁講。好食咧就係下邊嗰啲調味嗰啲汁啊，咁啊再嚟啊，老婆就叻過我啦，下邊就有鵝血添。先頭我仲以為係鵝肝啊，呢個鵝血嚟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中華廣場隔離嘅東昌南街啦。咁今集影片我哋會喺呢度進行嘅。今晚咧我就會同個老婆去行下流行前線啦。早兩集嘅影片亦都同大家講過啦。而家究竟流行前線又變成點咧？會唔會同狀元坊啊，同埋裕富廣場一樣嘅命運咧？今集會大家睇嘅，咁同埋今晚我哋會去食雞嘅，咁到時再講呢啲。依家咧我哋係先完成咗一位觀眾交代我嘅任務，就去揾東關信佢曾經住過屋嘅，咁其實地址我都已經揾到㗎啦，知道係揾得到嘅，出發。而家咧係晏晝差唔多4點半，咁夏天嚟到大街上都係咁嘅，不過還好東關信啊、榮華南啊、東昌南呢度附近咧就樹木其實都幾多嘅。咁喺我左手邊呢個咧就係以前嘅電信大廈啦，中國電信大廈啦。咁至於呢度咧，亦都屬於係越秀嘅老城區，其實以前係屬於東山區㗎。咁但係同東山區其他地方就不是太一樣，佢就唔會話有好多洋房嘅，咁可能以前有，而家拆咗啦。觀眾要揾嘅係東關信48號103，咁我已經揾到㗎啦。咁佢而家咧已經變成咗一個韻達快遞超市㗎啦。韻達快遞超市屬於101嘅，咁我相信103應該唔會冇咗嘅。喺前邊往右轉咁就會到㗎啦。以前亦都多次提及過啦，越秀區有好多屋咧，舊屋9層樓嗰啲已經加裝咗電梯，譬如面前呢一度啦，又或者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啦。呢邊咧就係東昌南街48號50號啦。同時亦包括呢一間舊屋，每一次經過我都好多疑惑，我仲呃個女話裏邊有鬼，咁應該係唔係嘅？睇得 TVB 劇集多咩？係咪先？咁但係之前我曾經喺度工作嘅時候咧，嗰啲同事都講過話，呢間屋咁奇怪嘅咧，咁每一次行過都會睇下嘅。咁至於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啦。大家睇見個門牌上邊已經寫住東關信3個字啦。再往前行少少就會到得到㗎啦。面前呢度入去就已經係東關信5號。根據地圖顯示咧，應該喺前邊一直行，可能去到賣雪糕嗰度咧，往右轉就會見得到㗎。呢度咧又係屬於呢種老城區嘅感覺啦，好窄嘅巷啊，車過唔到，踩單車咧就游刃有餘嗰種嘅。至於上邊咧就係一啲類似80年代到90年代嘅屋啦，都係會有防盜網嘅。呢度東關信16號。喺好多屋樓下邊咧，亦都會有一啲小賣部啊，賣下啲小零食咁嘅。咁根據地圖顯示咧，就非常之近㗎啦。可能行前少少呢個位置，等我揾下門牌先。好啦，我咧已經揾到韻達快遞超市嗰幾個字啦。不過咧呢度比較遺憾，我就係睇唔到有門牌嘅。韻達快遞超市佢係叫做101房㗎。我行入去裏邊望一望，睇下揾唔揾到。我相信咧，即係如果要我斷估咁，我估應該係呢一棟屋嚟嘅。呢一棟屋暫時未見得到有加裝電梯嗰種咯。呢度係屬於呢種有鐵閘，但係又唔係封閉式管理嘅喎。但係裏邊咧，如果要行入去咧，就唔能夠嘅嚇。呢度已經見到啦。東關信得24號啫喎，好奇怪喎！等我先頭仲猛咁講話，好容易揾到添。咁我睇見裏邊嘅裏邊呢度裏邊已經係寫住東延里4號喎。哎呀，真係又燒鬚啦！睇下先，但係唔係喎？我見到地圖顯示咧已經好近㗎咯喎。咁會唔會係呢度裏邊咧？
唔得，我一定要揾到門牌先。我見到對面都已經有好多快遞嗰啲收發站㗎啦。對面係19號，呢度睇下冇門牌啊，冇啊，呢度都冇喎。我話再喺附近兜過嚟，亦都問過下街坊，咁街坊就話好似係呢度啊，佢就唔係好肯定，因為人哋唔係住嗰間屋咧，唔係住嗰個門牌號咧，佢就唔會肯定嘅。咁我可能再往前行少少，睇下揾唔揾得到東關順其他門牌，因為我總覺得呢一棟樓就係嘅。如果我揾到46號咁可以由此推測得到啊嘛，係咪先？啊嗱係啦，譬如呢一度我已經見到係40號啦。咁應該就係呢度啦。我再揾多一個門牌，睇下前邊隔離係咪38？哦，如果係喎，咁就冇錯啦。嗱，呢度，咁我極有理由相信應該就係呢個位置啦，就係呢個位置啦。而且觀眾曾經講過佢係住喺地下嘅，會唔會呢兩間咧不足為奇？只可惜睇唔到有門牌。咁同埋呢度比較好嘅就係啲樹木真係夠多咯。咁當然我唔知道呢位觀眾係幾多年之前喺度住嘅。咁當時嘅樹有冇茂盛咧，當然不得而知啦。不過咧，我自己因為大概係04年之後咧，就喺呢度做嘢嘅。咁當時已經喺呢度附近出沒㗎啦嚇。咁咧當時我記得都係好茂盛嘅樹㗎。咁同埋如果我最有印象咧，就係喺呢個位置過去係喺一個民政局啊。我同我太太就喺嗰度註冊㗎啦。唔係喎，嗰度寫住42號喎，搞錯，我應該再行前少少啦嚇。嗱，嗰度係40號，呢度係42號，咁呢度都係42號。我再行前少少，睇下揾得啱唔啱。咁啱先我講嗰啲嘢睇嚟都要推翻啦。即使話嗰度唔會係48號，可能會係呢度，又或者係呢一度。嗱，冇錯啦，呢度咧已經寫住榮華南，呢度咧就係郵局所在地，咁就將個鏡頭轉翻過嚟呢邊咧，就按此推測，就嗰度已經寫住44號噶啦。我喺前邊嗰度行入去睇一睇啊，因為如果呢度再行過去咧，就已經係榮華南嚟啦，肯定唔啱噶，可能會唔會喺呢個位置行出嚟咧？不足為奇啦。就係呢度啦，等我睇下先。我要揾48號出嚟，呢邊啲門牌又好似寫得都係冇咁清晰喎。睇下前邊呢間屋係咪呢間？我估睇下係咪呢間。嗱，事情係咁嘅。韻達快遞超市咧，我就已經揾到啦，就係面前呢一個。咁啊，呢度係101嚟嘅。咁103，我估會唔會係呢個？啊，呢度已經寫住係46號㗎啦。咁啊，101係呢度嘅話。如果嗰度係101，呢度103，呢度冇錯48號啦，係啊。咁應該我估會唔會係呢間？係啊，103，唔出奇嘅，唔出奇。但係就我睇唔到有塊牌喺度寫住咯，係啊。哦，原來係咁嘅。先頭咧，我係睇咗呢邊，其實咧應該係轉過嚟，呢邊先啱。咁相信亦都相差無幾㗎啦。佢冇寫幾零幾房101、103嗰啲。咁應該就係呢幾間屋其中之一嚟㗎啦，OK？好啦，咁我當完成咗，希望呢位觀眾滿足得到我俾佢嘅答案啦。講起流行前線，你哋同佢有咩交集啊？我查過資料啦，時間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佢係從1999年就開始出現嘅。咁當時咧我就啱啱入讀大學，有好多大學同學都話：可唔可以去流行前線睇下？咁因為始終咧比較近地鐵站啊，地鐵站得出嚟啦，所以咧有好多嚟自外地嘅同學咧都係唔需要我帶路嘅嚇。咁所以咧其實嗰個時候我係去得比較少㗎。咁為數不多。我最有印象就係會有一個 DJ 喺嗰度開咪，應該叫天生快活人係嘛？咁嗰一排咧，由於我好似去，我係做班長啊，我係講真嘅，所以學習同埋工作都會比較忙，就真係冇時間參與呢啲玩意啊。再有時間都有幾打機嘅啫，或者上下網嘅啫。咁所以其實我去得真係比較少，反而去到
做咗嘢04年之後咧，就會經常去，因為我以前喺中華廣場上邊上班嘅時候咧，去坐地鐵一定係會經過流行前線嘅，唔買都要經過，因為嗰度有冷氣啊。好似而家咁熱嘅天氣咧，行路面係唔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嚟嘅？咁啊，時至今日，佢哋已經有好多鋪頭設緊場㗎啦。其實我啱先經過㗎嚇，有好多鋪頭已經設緊場㗎啦。咁等陣我都會帶老婆過去緬懷一下嘅。正如陳奕迅先生所講啊，過去18歲沒有錶，不過有頭髮嚇。嗰個時候咧就有頭髮嚇，而家咧就越嚟越少啦。咁但係咧嗰陣就冇錶嘅嚇，咁啊冇錢，咁啊有咩都係去行下睇下嘅啫。咁啊時至今日啦，呢啲我哋年輕人嘅玩意咧就已經逐漸式微。當時有咩好玩啊？打機啦，梗係。嗰度應該係叫南夢宮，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咁嗰陣都係冇錢嘅，都係經過望下嗰啲新 game，又或者係跳舞機啦，係咪？甚至乎仲有啲乜嘢啊？即係我都冇係睇人開咪咯嚇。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噶啦。有好多唔同嘅牌子，佢嗰度啲牌子咧就唔似話上下九啊。又或者之前去過嘅悅富廣場咁亂七八糟嘅，就企理啲嘅。好啦，我又會合咗個老婆啦，先頭我去麥當勞坐，都係好多人嘅。呢度轉右過得到噶嘛？你唔識路嘅係。上次我哋已經嚟過一次㗎啦。咁啊，上次都仲有一間半間鋪頭嘅。呢一行咧，而家就已經全部冇晒啦。以前你嚟流行前線係玩咩㗎？係借路行。嗰個天生快活人啦。我哋不如等去嗰邊睇下啦。啱先我都行過。我知已經冇咗啦。咁啊，有好多鋪頭咧就已經係貼晒嗰啲搬遷啊、撤場啊，剩低嗰啲貨咪廢脆脆賣晒佢啊。咁係啊，咁咧就喺嗰邊啊。咁拆嘅唔會拆嘅，點拆得㗎？咁大棟樓點拆？咪揾第二個嚟做咯，做餐廳咯，最好㗎啦。係啊，一定唔會輸嘅，係嘛？係簡餐，即係攞微波爐叮啊、電磁爐嗰啲就得咁啊。係啊，呢幾間都仲喺度嘅嚇，同埋冷氣機勁喎呢度啊！我哋喺前邊往右轉啊。之前讀大學嗰陣，你有冇嚟過啊？原來呢度1999年開始開門迎客嘅。嗱，而家咧變成全場清倉。都係地鐵開通。即係到咗係1號線開通嗰時，中環廣場開通嗰時嚟。嗱，呢度又有個賣衫嘅又冇咗啦。咁啊，仲有啲鋪頭有開嘅，但係咧嗱，好似呢啲咁咧就已經搬走晒啲貨㗎啦。同埋大家唔好睇見咁哇人來人往㗎喎。其實咧呢度呢邊，其實咧好多人都係好似我老婆先頭講咁借路行嘅啫。嗱嚇，於7月15號中環廣場5樓預計結業。天生快活人喺邊個位啊？應該係前邊嗰度，係啊，我都記得好似係啦，定係唔係嗰邊喺呢邊？據聞咧有一段時間喺地王廣場嗰邊嘅，咁嗰邊依家更冷清啲啊！聽講應該好似係呢個位啊，唔係呢個位嘅，好似喺都唔同晒啦嚇。仲有呢個以前我好中意嚟食嘅一個四川辣火鍋。不過都就嚟冇㗎啦。以前就喺呢度呢個位置啦，電台就喺呢度啦。個企晒喺呢度嚟睇嗰個電台節目主持人喺度開 show 嘅，勁啦！天生快活人。不過我一次都未嚟睇過佢哋嘅，好多時候經過聽過，係啊，未嚟睇過我都聽過㗎，勁唔勁啊！23週年喎，點會有人未聽過啊？未嚟睇過都。23週年真係佢哋啦。唔知啊。讀書嗰陣咯，咁咪99年、2000年之間咯。嗰陣冇咁多娛樂啊嘛。係啊。
同埋有好長一段時間，即係我講我自己嘅嚇，即係你冇咁多娛樂㗎嘛。哇！寫信去電台添啊，呢個仲。點歌。跟住咧。你知唔知點解抽到我啦？點解咧？因為我每次都放小禮物落去。唔係。放書籤。我教你點解啊！你首先咧，你要將嗰封信接到一個好大嘅，接到好似個波咁啊，或者個風琴先得嘅。我寫到咁，本身啲信紙好靚啊，以前嗰啲信紙。好似係。呢啲文化已經過咗啦。咁以前咧，中華廣場咪流行前線咧，就由我哋一個嚟唔起，係啊，嗰陣2000年99年真係冇乜錢㗎咋，又未做嘢讀緊書，邊嚟得起咧？佢都係睇下咁就算㗎啦嘛。到後尾要做嘢啦，咁啊冇時間就唔嚟。到依家咧就嚟都冇用啦嚇，因為準備走啦。咁我哋嘅青春就咁結束。拆咩呢度？拆肯定唔會拆，佢改造嘅啫應該。唔知啊，冇人知，就好似嗰啲超市咁咯，邊個知啊？嗱，連啲奶茶店咧都唔做啊，不過呢個係加盟嘅呢個奶茶店係，佢唔做就唔做㗎啦嚇。咁啊再嚟全部一行嘅夾公仔機啊！以前呢度啊，淨係得中間一條路行得到嘅啫，依家咧就都好多人，不過都係借路行嘅啫。唔係啊，都係冇人㗎啦。老婆啱先講緊後邊嗰個快餐店日本回轉壽司啊，6蚊碟嗰啲咧，成日同個女嚟呢度咧，都係要排隊嘅。呢個已經係中期嘅啦，唔係早。喺呢度上翻去中華廣場，去後邊市場買餸嘅，去三角市場買餸嘅。以前喺呢個位係咪仲要人流管制嘅？好犀利啊！依家咧就奶茶鋪咯，同埋上邊呢個都仲有嘅，做咗好多年嘅。嗱，至於中華廣場呢度咧就熱鬧得多啦，係嘛？全部裝修過之後咧，你睇幾多人行嚟行去。不過好多人咧都係打等嘅，係啊，仲有賣雪糕㗎啦。前邊呢度又有好多遊客啦，幾旺啊！真係呢度。流行前線咪唔抵啦，咁冷清唔應該嘅，係咪？你喺呢度裝修到幾靚啊！前邊嗰間星巴克坐到幾多人，咁因為而家放假咧，好多人又買杯嘢喺度嘆下冷氣啊，咁啊有錢喺度嘆，冇錢咪去麥當勞嘆啦，係咪先？至於呢一行咧，嗰啲賣衫嘅鋪頭又翻嚟啦，旺喎，而且咧暫時我睇見嘅嚇，連一間吉鋪都冇嘅，係咪？嗱，對面又係有屈臣氏啊。又有賣手袋㗎啦，呢度咧想揾個位都難啦。雖然有好多人咧都係路過嘅，都係借路行嘅。咁啊，再嚟啊，仲有周生生啦，有得啲金鋪咧，你哋知道，咦都比較高檔次喎。我哋喺去買餸嘅路上咧，就經過呢度啦。咁亦都有觀眾問過嘅，究竟以前嘅湯圓王依家變成點咧？就係呢度啦，啊變咗呢個煲仔華呢度嘅30年專注煲仔飯。就係咁啦，咁冇咗㗎啦嚇，疫情都係捱唔過。不過可能個鋪位佢自己嘅租翻出去，仲好賺過賣糖水啊！我唔知呢啲估嘅啫。咁再嚟咧，隔離就係明記啦。至於依家咧，我哋就去榮華南市場買少少餸先。咁我哋會穿過榮華南市場，再去後邊街嗰度食雞嘅，應該係清心雞。嗱，我而家係記得啦。嗱，我哋行咗冇2步啊，發現呢間咧咪暫時冇乜人，因為而家5點半未滿座，突然間又改變主意啦。我哋而家嚟呢間食飯啊，我哋想嚟呢間好耐啦，每次經過門口都係爆棚嘅，坐晒嗰門口。而家咁早嘅係大把位。我哋咧就被安排咗上嚟2樓呢度嘅，2樓光猛好多啊，窗口位仲有。而家係5點半都未夠，咁啊呢度咧就係餐廳嘅2樓啦，咁啊冇位都係好冇人都係好正常嘅嚇。話說係咁嘅，咁佢哋呢個常來咩常來小聚係叫常來，通常我哋會叫常來嘅嚇。咁咧係為數咁多間有個3個字嘅鋪頭裏邊咧，我哋係比較願意嚟嘅。一來價錢又比較實惠，呢個係其一啦嚇，咪2個人食千幾銀咁傻嘅咩？第二佢哋嘅食物嘅出品其實都幾好。
咁至於交通路線咧就極為方便啦，正對面就係中山三路小學。咁喺鏡頭呢度方向往右轉就會去到中華廣場同埋烈士陵園地鐵站㗎啦。對面咧就有好多電車來往往，呢度叫做中山三路。嗱就係呢個啦，常來小聚咁咧係好勁嘅米芝蓮連續5年。必比登榮譽嘅係好勁嘅，咁啊，正如先頭所講啊，係為數不多連鎖式有呢個稱號咧，裏邊咧我哋係會同屋企人嚟啦，應該咁講啦嚇。以前都成日食係，但唔係呢間分店，呢間分店第一次喺陵園西路嗰度食嘅。首先第一個俾我哋帶咗入購物車就係呢個啦，杏鮑菇炒牛仔粒，呢個應該係遮高上係嘛？幾吸引，鐵板上。第二個就係唔係呢個嘅。呢個係大腸，因為我哋揀嗰個咧去咗邊啊？揾嚟揾到啦，就係呢個老娘秘製叉燒。佢啲叉燒咧就其實我係想食，好好食。老婆想食呢個，咁篤我咯，係啊，價錢一樣啊，貴10蚊雞咁大把。呢個咧就好食嗱，好老實講啊，通常好食嘅嘢都係會咁嘅，就係唔係好健康嘅。佢中間嗰嚿肥肉咧就好誇張嘅。不過如果大家平時都唔係好怕嘅，或者成日 keep 住嘅醫生話俾你聽，都幾好喎，咁啊真係可以一試嘅。你想食呢個？呢個2選1啦，試下呢個啦，我覺得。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杏鮑菇嘅，但係呢種做法好新穎。呢個咧就翻去芳村大把嘢食啦。嗱，我決定呢個要呢個。咁至於呢個咧就老婆決定啦，就要個碌鵝。除此之外咧，嗱呢招牌菜式仲有奶油蝦啦，52蚊份，其實唔係好貴嘅。你有咁好嘅環境啊，五柳蛋都係32蚊。嗱，通常咧我出去食飯咧會用五柳蛋嚟判斷啲嘢貴唔貴，28蚊最平啦。我食過呢度32。都係嗰啲。都係啲家常小菜。哇！呢邊仲有好多喎。嗱，譬如懷舊酸甜骨42蚊咋，或者係田雞都有，又係42蚊一份。咁啊，除咗呢個水魚以外咧，縱觀咧都係40蚊上落嘅價格嚟嘅。咁就算我哋啱先選擇咗個碌鵝咧，也就53蚊半隻啊！我講嘅係，又或者係一份睇清楚，呢度係一份1/4。咁啊，然之後再嚟呢邊亦都係等我揀啲有特色啊！呢個比較有特色啊！豉椒炒涼瓜牛肉係嘛？涼瓜炒牛肉42蚊。苦瓜炒牛肉咧。苦瓜炒牛肉都好喎嚇，清清地啊嘛，唔係全部都係肉好似。你如果要苦瓜炒牛肉就唔要牛仔粒。你2個牛你。苦瓜牛肉啦，不如試下。係啊，我哋揀嘢咧，出嚟食嘢都係咁啊，冇劇本嘅。係啊，底見嗰間啱就啱嘅。炒牛條係牛尖定牛條啊？呢個唔知嘅。茄子煲咁鬼多，我唔慢慢讀啦嚇。大家睇到個價錢，停咗呢個畫面留意就係啦。咁啊，再嚟仲有龍仔菜蒸牛肉啦，又或者甚至乎手打蒸肉餅都有38蚊一份。咁啊，仲有如果人多嘅呢個係咩？呢個係小醬蒸魚頭。但係咧，佢哋呢度好奇怪，你唔知邊幅圖係邊個嘅？就係咁。嗱，話咁快咧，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碌鵝啦。咁呢個咧係佢哋嘅呢個創始招牌名菜嘅。老婆話我食得燒鵝多，所以要食碌鵝。都唔係好食好多燒鵝啫，我都係琴日食咗2餐燒鵝啫嘛，都冇食3餐。嗱，碌鵝咧，我雖然唔識，但係都知少少嘅。首先咧，佢應該係要煎一煎嘅，係嘛？跟住先去燜嘅。咁啊，最好食咧就係下邊嗰啲調味嗰啲汁啊。咁啊，再嚟啊，老婆就叻過我啦，下邊仲有鵝血添。先頭我仲以為係鵝肝啊，呢個鵝血嚟嘅。我啊淨係中意食燒鵝嘅啫嚇。碌鵝咧我就唔係太叻。佢哋呢度嘅調味啊真係好，又有少少甜味，有少少鹹味。咁同埋咧最特別就係呢度煎過嘅嚇。睇下啲色水係咪？唔係叫煎，係叫碌。碌個動作就叫碌。係啊，你係先將隻鵝啊白鑊啊，白鑊點啊？咁咪將佢表皮咁樣碌過晒。碌佢。係啦，碌過去冇咁齁㗎隻鵝。嗱，佢又識過我好明顯。因為我媽叻。同埋可能會唔會煎咗油出嚟咧，將佢緊緻啲。台山人最叻整碌鵝。咁嘅咩？你真係唔知，你自己台山嘅。佢肉咧又唔會話太死實嘅喎，我好怕嗰種嘅。
咁啊，你話同上一集我哋去東莞食嗰啲燒鵝啊、古之源第二咧，其實都差唔多風味嘅。講到皮就梗係嗰度啲香口嘅，但係如果講到啲汁咧，其實呢度嘅汁醬嘅層次就更豐富嘅。老婆仲講啊，要落好多糖㗎嘛。半磚糖。黃糖定係白糖黃糖定黃糖？講到好似我要翻去準備煮嚟食咁嘅。一般都識咁係嘅啲餸。食完之後咧，佢又有甜味嘅，好少煮但係就唔係嗰種飲咖啡落嗰啲白砂糖嗰種甜，真係應該係真係黃糖，真係幾好。等我夾多一嚿炒麵嚟啊！呢個咧，呢個睇上去係肥啲嘅嚇，但係都其實都唔算好肥嘅，老實講，所謂肥啲。咁至於老婆咧，呢度咧喺度食緊炒麵啦，就唔好食嘅，就太乾太柴。哦。因為我先至有呢一陣脂肪。鴨嘅通常會瘦啲咯。做鑊氣。哇！咁快啲餸就送晒上嚟啦！早嚟餐廳啊，真係好啊！上菜又快，又唔使話慢慢等嗰啲叫佢啊落單啦嗰啲咁樣樣啊，所以咧大家如果以後嚟常來呢度咧食嘢咧，就真係要早啦。我知道東山口歸光大馬路啊，唔知1馬路定2馬路都有間分店嘅。咁啊每次經過咧，我都喺門口望嚟望去，究竟幾時去食咧？今次就可以試到呢一間啦。哇！叫咗燒鵝冇叫老娘叉燒又好喎，我係好中意食佢嘅老娘叉燒嘅。佢係外邊係脆，中間係肥肉嘅，但係咧就真係唔敢食咁多，而且嗰啲食完之後打包攞翻屋企咧，其實就唔好食嘅。呢係啦，呢個汁有少少似個叉燒，但係嗰個咧就我都唔怕講，其實都唔使遮掩咩，真係唔係好健康嘅，中間嗰個肥肉，但係就好好食。接落嚟我又試下個炒麵喎，一送上嚟嘅時候咧，老婆已經講啦，佢話好香啊，好勁鑊氣啊咁樣樣，睇下係咪？嗱有芽菜啦，芽菜大豆芽菜有韭黃啦，有少量嘅洋葱嘅，咁佢係應該用嗰種會唔會叫火鍋麵咧？咁有啲地方會叫波紋麵嚟炒嘅，用火鍋麵好似咧，佢就會更爽口彈牙，佢唔會話炒完之後搭埋一住嘅。咁另外咧，佢調味啊真係好啊！哇！喺度我喺度講緊個炒麵嘅時候，一聽見喺度好熱鬧，因為咧訂台嗰啲客人一路做到。講翻個炒麵啊，洋葱夠鑊氣啊，真係好夠鑊氣啊！佢用大豆芽菜嘅。如果係一家幾口嚟到3、5幾個人咁樣樣，叫個炒麵係唔錯嘅，因為你唔使叫白飯咁齋啊嘛。老婆喺度講緊啊，呢個我用嚟送飯就最好啦。不過我哋今次嗰個炒麵想轉換下口味，呢個幾好，真係幾好。接落嚟試下牛肉炒苦瓜或者個涼瓜啦嚇。餐廳係越嚟越熱鬧啊！我發覺同大家講下呢個咩味？苦瓜佢唔係腍嗰種嘅，佢係爽口嗰種，有苦味嘅。因為點解咧？佢哋用道丸涼瓜或者叫道丸啊，通常有幾種叫法嘅。係五邑嗰邊嘅，嗰度啲苦瓜夠苦夠好味。呢個苦瓜好苦啊！後生嘅時候咧就唔中意食苦瓜嘅，人哋話等佢年紀大咗咧就中意食苦瓜啦。咁仲有好多種説法嘅，甚至乎有啲仲話半生瓜添，我就唔係好信嘅。嗰陣仲會去流行前線嘅時候咧就唔中意食，慢慢就中意食啦。而家直到依家咧流行前線冇賣啊。佢係有簡單打過芡嘅，都還算重手，但係又唔會話啲汁喺下邊好似一攤湯咁嘅。牛肉係好嫩嘅，咁啊價錢係幾錢啊？價錢係42蚊咯，幾好食喎！呢個咧苦瓜牛肉，我哋食過最好食，你記唔記得係邊間？喺邊間？你應該唔記得。唔記得。最好食就係喺肇慶嗰度。冇印象。冇印象。嗰度啊！肇慶嗰次喺條村入邊嘅咧，咩桃二酒家啊！哦。哇！嗰個又係炒到好好食。因為我唔覺嘅。佢啲苦瓜咧就仲甜身啲嘅。呢啲係苦嘅。係呢啲就食到有啲。但係佢又唔係甩嗰種，佢係有揸過水嘅。甘啊！係甘，冇錯，甘。
而且嗱，從呢度睇到啊，當然我冇辦法證實係咪雷公作啦嚇，應該唔係嘅。但係咧外邊呢啲表面呢啲窿凸凸咧，因為越南淡咧嗰啲苦瓜係越苦嘅，未必係雷公作嘅，應該唔係添，我覺得。不過呢啲都好苦。等我快啲食埋，食完之後去買餸嘅要。真係快啊！我哋係食飽飽，而家6點2個字。我哋用咗139蚊，有少量打包嘅。咁啊，3個人份量㗎啦，而且打包翻去俾個女多過我哋食嗰啲。嗰個苦瓜咧真係幾過癮。其實我係中意食啲更切得更薄嘅苦瓜嘅。一上嚟我已經打個突啦。哎呀，咁樣㗎！食落好食啊！真係有苦瓜，係啊。咁同埋我又係唔係好中意食爽嘅苦瓜嘅，真係好奇怪。佢又係爽嘅，但係咧兩樣我唔中意嘅擺埋一齊，哎呀咁好食嘅喎，真係得意啊嚇！呢個真係值得一試。排第二。係排第2添啊！唔係，我哋食過其實最好食都係上次嗰間。上次邊間啊？炒牛真係好。苦瓜炒，我個老婆講緊係應該係肇慶啊，係嘛？定係惠州啊？肇慶喺個島入邊啊，江心島啊。我知佢講邊度啦，即係原先咧，我哋諗住去嗰個叫做嗰個咩紫雲宮，咁咧就轉咗左，後尾咧我啊問嗰啲高手啦，嗰啲高手話其實應該轉右嘅，不過呢個係題外話啦嚇。嗰次食個苦瓜就好過呢度。嗰度買呢度都唔差。哦，呢度都唔差。嗰度咧就因為可能係嗰啲人哋挑過出嚟啲苦瓜。即係喺個地度揀出嚟啊嘛，唔知啊。我哋去買餸。係一袋裏面有㗎啦。嗱，我哋又喺揀啱咗6點鐘呢個時間就嚟到市場啦。咁你話唔多人就假㗎，你一定係多人嘅。尤其係呢個市場有公州龍眼6蚊一斤咋，6蚊咋。隔離係菜花3蚊半啫。先頭見到6蚊都唔算平，呢度5蚊，只不過係散啲，10蚊5條添啊。金銀粟。金銀粟，如果呢啲係10蚊4條。10蚊4條。送呢條呢啲俾你。冇所謂。一結婚同個仔煮，你問我講咪？除咗龍眼以外咧，黃皮亦都見到越嚟越多啦。有係固之然嘅平，咁就會多人買㗎啦。而家仲未開始話好平嗰種嘅。至於呢邊品質比較靚嘅石硤龍眼咧，就14蚊唔到就2斤，咁即係平均7蚊唔使咯。但係你要買2斤嚇，甚至乎仲有呢啲早餐添啊，糯米雞乾蒸都有啊。燒肉就而家差唔多賣晒㗎啦，又或者大西瓜，平時呢個地方係賣凍魚嘅，咁而家變咗賣西瓜，係啊，通常呢啲唔係梗鋪嘅都成日住。嗱，我早排咧又向一位高手學咗啦，就係嗰啲買餸嘅阿姨，嗰啲阿姨好叻嘅，咁啊我梗係唔得，佢話買排骨咧一定要買第4、第5條，啊要頭牌啊，好似係咁叫嘅。咁啊，至於點樣睇得出係第4、第5條咧，我係唔知嘅嚇。咁啊，我就易啦嚇，嗰啲阿姐唔得嘅。咁啊，再嚟仲有龍眼啊，高州儲糧都好食喎，12蚊一斤。但係老婆就猛咁喺度講啊，儲糧就唔夠石硤好食，咁啊係嘅。哇，不得之了，仲要15蚊一隻嘅哈密瓜，甚至乎湛江燒肉啦，咁梗係唔喺湛江運過嚟，只有湛江嘅做法嚟嘅啫，23蚊8。夠脆嘅湛江燒肉。哇！呢個搞笑啊！慶祝老闆女兒考上985，即係考咗間學校咁解啊！歡樂暑假全場16蚊一斤，咁樣又變成一個促銷嘅理由啦，幾好喎！行咗咁耐，我哋都仲未出手，覺得唔係好合適買啊。不過咧，係又懶得攞。不過兜兜轉轉咧，我哋又翻到嚟，啱先幫觀眾揾屋嗰個地方嘅，咧就係呢度。我啱先就嚟過呢度，有個觀眾住喺呢度。嗱好啦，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今日咁早添，萬萬都諗唔到。下集見，拜拜。